感謝讚美主啊！今日係過年嗬，咁我哋梗係首先就要祝福下大家啦，係啦。咁我哋基督徒就唔講啲即係恭喜發財嗰啲咁行啦，係嘛？咁講啲咩咧？係啦，咁我哋就講我哋祝福弟兄姊妹有個豐盛嘅生命咧，好嘛？係啊，同隔離講啊，祝福你有豐盛嘅生命啊！係啦，咁我都要喺呢度即係試驗下個 PowerPoint 先啊！即係我今日都係第一日喺呢個新嘅地方啊，係啦，可能有啲弟兄姊妹都係今日先至第一日翻到嚟啊嚇，係啦，咁感謝主啦！即係又有機會喺度同大家分享神嘅話啦，咁願神祝福大家啦！咁通常見到我咧，咁就梗係知道咧，阿牧師有啲嘢啦。咁阿牧師咧就大家唔使擔心佢啊，係啦，阿牧師好享受咁樣 enjoy 緊佢嘅旅行啊，一家人係啦。咁即係應該今日晏啲就翻啦，係啦。咁咧就我哋都祝福我哋啦，希望佢買多啲手信俾我哋咯，嗬，係啦，係啦。咁我哋咧下個禮拜就見到佢翻嚟就記得問佢攞手信啦，係咪？係啦，嗱，咁不知不覺咧，今日咧就係2月22號啦，係我哋嘅年初六啦，咁我哋喺呢度咧就同大家拜個年啦，係啦，咁我喺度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咧去祝福我哋信心恩典教會每一個弟兄姊妹，願神祝福你，靈魂體都興盛健壯，阿門，係嘛？係啊，我都需要靈魂體興盛健壯啊嘛，係咪？係啦，嗱，咁咧今日咧咁開心啦，喺開始分享信息之前咧，想請大家食翻餐喎，想唔想面先？想面係嘛？咁我哋即係基督徒嘅食飯最好梗係食筵席㗎啦，係咪啊？豐盛嘅筵席添。咁呢個筵席咧係有7味餸㗎，係啦。咁樣咧就即係我括住音樂係我自己打嘅 ，OK。音樂就係嗰啲起頭即公頭為用線嗰啲咧，咩叮叮叮叮叮，即係準備入席嗰啲咧，係啦。咁我起啦呢個音樂，係啦。咁我哋預備開席啦，弟兄姊妹好嘛？開席啦，好嘛？好啦，嗬，嚟啦。咁我哋開始我哋愛的筵席啦。好，第一味頭盤嚟嘅，係我哋送俾大家嘅就係喜樂哈哈哈，就係，喂，俾啲掌聲啦，食蝦開心啊嘛，係咪？腓立比書4章4節裏面講到，你們要靠主常常喜樂。我再說，你們要喜樂啊，喜唔喜樂啊？你哋喜樂係啦，咁梗係啦，喜樂哈哈哈啊嘛，話明呢味餸係嘛？好啦，咁食完喜樂咯，哈哈哈完咯，咁又上第二味餸咯，係啦，第二味餸係咩啊？係恩典滿溢魚啊，係啦，咁喺箴言裏面3章9至10節啊，裏面講到你要以財物和一切初熟嘅土產啊，尊榮耶和華，這樣你的廠房必充滿有餘啊，你的酒渣有新酒盈溢啊，係啦，嗱，咁即係有魚食啦，開唔開心先？弟兄姊妹開心啊，都 OK 啊，條魚我哋個個都有餘啊，係咪？好啦，咁第3道菜啦，第3道菜咧就叫做敬虔知足羊腩煲啊，係啊，真係係啦，咁提摩太前書係啊6章6節講到啊，然而敬虔加上知足的心，便是大利啦！你又敬虔，你又知足，唔係淨係食嗰啲，係啦，你就大利咯！祝福你哋每一個都大利啊！咁去到第4道餸啦，係嘛？就係唔係無情雞，係愛心雞啊！係有情有義愛心雞，係啦，我哋唔俾個雞頭向住人哋啊，係嘛？係啦，咁咧。歌羅西書3章12節裏面講，所以你們既是神的選民，聖潔蒙愛的人，就要存憐憫、恩慈、謙卑、溫柔、忍耐嘅心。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我哋都係蒙愛嘅人，阿門。
係啦，所以咪有情有義愛心雞咯，唔係無情雞咯，我哋蒙愛噶嘛，話明係咪？係啦，好啦，咁啊第五席啦，第五席咧叫做平平安安湯啊，係啦，即係平平安安好重要噶嘛，蘋果啊，第一個字係特登嘅，唔係打錯字啊 ，OK 嚇，係啦，咁啊以弗所書裏面點樣祝福我哋啊？以弗所書1章2節話：願因為平安從神我們的父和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們啊，阿門。係因為平安都歸晒俾我哋啦，感謝神啊！好。嚟到第六席哇！呢個場啊，即係嗱，我真係冇留意阿卡文今日唱嗰首歌，原來就係嗰個八福飯嚟㗎，真係係啦。即係我哋就即係知道論八福啊，係嘛？咁但係咧第六味餸咧就係唔係八寶飯，係八福飯啊。OK， 係啦。好啦，咁我哋一齊讀下啦。既然我哋咁有福都好嘛。好，預備1、2、3，馬太福音5章3至10節。虛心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愛頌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溫柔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承受地土；飢渴慕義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飽足；憐恤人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蒙憐恤；清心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見神。使人和睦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稱為神的兒子；為義受逼迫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天國係我哋㗎啦，係啊，我哋得恩惠啊，受土地，得飽足，蒙憐恤，得見神，並且稱為神嘅兒子。好，最後啦，梗係要上返個甜品啦，係嘛？咁咧呢個就係順利豐收果嚟嘅，係啦。詩篇裏面點講啊？我哋要結果子啊嘛，係咪？詩篇1章2至3節裏面講：為喜愛耶和華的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做的，盡都順利。祝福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你哋多結果子，所作嘅盡都順利嚇。阿門，係啦。咁飽唔飽啊？食得都飽啊，嗬。咁仲使唔使聽道咧？都要嘅，好彩啫，唔係一陣間可以早啲收工啦，咁就係嘛，係啦，好彩唔使我咁快收工啫，係啦，咁好啦，咁即係開始都有啲例牌嘢要做下啦，咁仍然啦，盼望新嘅一年啦，我哋每位弟兄姊妹咧都得着神豐盛嘅祝福啦，福杯滿溢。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去讀下我哋嘅宣言啊，係啦。咁就麻煩我哋整個靚靚嘅窗簾啦，又要展示一下啦，係啦，咁即係我哋整得咁靚，梗係要展示一下啦，係啦，咁通常我哋乘機又望下出邊啲風景咯，嗬，係嘛，係啦，好，咁我哋今年咧，神咧藉住牧師俾我哋教會嘅經文咧，就係以賽亞書第60章第1節，我哋一齊讀好嗎？我哋要興起發光，因為你的光已經來到，耶和華的榮耀發現照耀你，照耀邊個啊？照耀你啊！感謝主，係啦，咁我哋要有進到新嘅里程啦，新嘅突破啦，同埋新嘅關係嘅當中咯，係啦，咁即係平時阿牧師都有好長氣咧，會講一啲嘢嘅。咁咧例牌咧，我就好似錄音機咁，我都講一講嚇。咁感謝主啦。咁我哋即係開始信息之前咧，今日咧無論係實體嘅弟兄姊妹啦、直播嘅弟兄姊妹啦，或者重溫嘅弟兄姊妹咧，希望你都帶住一個認真同埋學慕嘅心態啦，係啦。因為咧，我哋今日嘅聚會咧係啦，所以咧就請大家。我哋將個電話咧校去震音啦，係啦，靜音啦，係咪震音啊？冇震音嘅，震音係要唱出嚟嘅，係靜音，係或者震機，係啦。咁請大家咧唔好發出不必要嘅聲響啦，咁樣我哋就可以得着最大嘅祝福啦。因為我哋聖靈嘅提醒係
好細聲噶嘛，有陣時係咪啊？聖靈同我哋講嘢係咪？係啦，咁啊，即係同樣啦。既然今日係即係要拜年噶嘛，有啲弟兄姊妹可能晏咗翻，啱啱先翻，咁我哋都即係梗係都祝福下佢啦，講下呢個 Shalom 啦，係嘛？咁啊，即係我哋相信大家都知道 Shalom 就係平安、完全同埋豐盛嘅意思啦。好啦，而家帶住信心。帶住真心嘅祝福你隔離左右嘅弟兄姊妹 ，Shalom， 係啊，平安平安啊，係啦，咁啊，跟住咯，咁我哋咧就嚟到我哋嘅經文代禱嘅時間啊。平時阿牧師嘅經文代禱好長噶嘛，係嘛，好耐噶嘛，係嘛，我哋今日簡短啲，係嘛，我哋今日 cut 咗佢。係啦，我哋今日嘅經文代禱咧就係咁簡單啫。嚟，我哋就用呢句，但係我容許你哋可以跨越你個位去祝福佢嘅，係啦。好嗱，我哋今日咧嘅代禱嘅經文咧就係約翰福音約翰三書第2節，就係親愛嘅弟兄姊妹啊，我願你凡事興盛，身體健壯，正如你的靈魂興盛一樣。好啦，而家俾少少時間大家，你哋可以咧跨越你個位去祝福你有感動嘅弟兄姊妹，就用呢個經文祝福佢啦。哇，唔見大家喐嘅，平時好活躍噶喎，你哋。乘機俾個機會你哋喺度行下啊嘛。好啦，大家係好中意。好證明我哋信心恩典教會弟兄姊妹真係好好嘅，係好中意祝福人嘅，係啦，你哋一祝福人咧就有排祝啦，咁咧就即係好造就人嘅，所以大家都唔願意停啊，係咪？係啦，咁即係我就可以早啲收工，係咪諗住咁樣？係啦，即係唔好啊，我會俾阿牧師鬧啊，咁快收工係嘛？係啦，好，咁我哋頭先祝福代禱完啦，係啦，咁又讀咗教會嘅宣言啦，咁我哋講到新嘅里程、新嘅突破啦。大家望住嗰度話新嘅里程、新嘅突破、新嘅關係啊嘛，咁即係新就係重點啦。咁冇舊又點有新啊？有新咪就係有舊咯，係咪？咁其實上一次咧，我分享嘅信息都講過新舊嘅皮袋㗎啦。咁有興趣嘅弟兄姊妹咧，可以上翻教會個網站睇翻啦。係啦，咁咧但係咧由舊變新嘅過程，究竟我哋要做咩咧？係咪等運到？過年喎，係嘛？可以等運到，係咪咁？唔係啊，弟兄姊妹，原來係預備啊！我哋教會咧，阿牧師成日教我哋，預備加上機會就等於成功。同大家講，預備加上機會等於成功。咁但係究竟預備啲咩先得㗎？係嘛？咁原來咧，即係我哋今日會分享咧理財。分享理財唔係啊嘛，講錢，教會唔講錢噶，咁唔屬靈嘅阿蘇兒，係唔係咧？咁即係有啲大件事啦，變咗理財嘅課程嚟添，講座添，係啦，咁好似唔係幾屬靈喎，因為教會係唔講理財，其實真係嘅，普遍呢啲教會都好少講財務有關嘅議題。但係其實呢個係同我哋息息相關嘅，亦都係我哋每一日都要面對嘅，係咪？即係曾經有個姊妹係咁同我講，佢話一擘大對眼啊就使錢啦，係嘛？一擘大對眼啊就係要使錢噶啦，係咪？點唔諗錢啊咁樣？咁即係又係嘅喎，真係係嘛？咁所以咧，如果叫大家咧，我哋喺教會度，我哋一齊檢視下我哋嘅屬靈生命咧。或者甚至乎咧，可能傾開偈話，喂，不如去做下 body check 啊！大家一齊唔知 check 下呢度，又 check 下嗰度咁樣嗰啲咧，大家都覺得冇乜問題。但係如果我叫你做一個財務嘅檢視，
可能大家就會有唔同嘅意見嗬。咁究竟我哋嘅信仰係咪同我哋嘅生活分開嘅呢？我已經見到有好乖嘅弟兄姊妹同我講話，唔係啦，係啦，即係如果我哋嘅信仰同我哋嘅生活係分開，咁即係戴面具啦。即係你淨係喺呢個位置先至係基督徒啦，係嘛？咁既然生活就會講到錢噶咯，咁點解我哋要相信呢啲錯誤嘅謊言，令我哋作為基督徒係忌諱講錢嘅咧？啱唔啱先？啱唔啱先？即係如果我哋咁忌諱去講錢，會唔會又代表我哋係冇辦法相信財富係神俾我哋嘅祝福呢？因為你連講都唔夠膽講喎，你提都唔夠膽提喎，因為講錢就好唔屬靈啦，一求錢呢就係唔屬靈嘅表現啦。咁即係代表你都唔係好相信神會用呢樣嘢嚟祝福你。咁最近啦，我哋睇新聞知道有2億派彩嗬，六合彩哦，係啦嗱，我唔會問大家邊個有買嘅，因為你冇話俾我聽你有買，因為 suppose 我哋基督徒就唔買六合彩嘅，係啦，咁你唔好，我唔會問你哋邊個有買嘅，係啦，咁但係咧亦都真係嘅，即係跟有調查發現咧，其實咧超過70% 中過大獎嘅人咧，最終佢係會破產嘅，嗱唔係我作嘅。呢個係網上面即係有一啲嘅機構做過嘅一啲調查，包括外國係啦。咁但係點解嘅咧？明明係好似係祝福嚟噶嘛，中獎喎，有錢喎，話2億喎，數下幾多個零先咁啊？係嘛？咁但係祝福點解會變咗詛咒嘅咧？可能係因為冇一個正確嘅理財觀。嗱，今日咧唔係阿蘇怡去講理財講座啊嚇，即係理財講座有人比我講得叻，所以今日唔係教大家點樣去計錢啊，話點樣賺錢啊。今日咧，我哋係要將個焦點去轉向神，係其實係講到神嘅心意，我哋身心靈嘅健康同埋自由，仲有就係我哋嘅使命同埋角色。係啦，嗱，表面我哋好似講錢。但係其實我哋真真正正講嘅嘢都係講返神㗎，弟兄姊妹。好啦，咁啊喺開始之先呢，我哋講下一啲關於錢嘅迷思先。我想問下弟兄姊妹，誠實地回答，對錢即係作為一個基督徒嘅身份，有冇迷思嘅咧？你哋有嘅，係啦，冇人出聲喎，即係冇嘅，好清楚。好清楚嘅，完全盤算得比會計師更清楚。你要個會計師都唔夠你清楚嘅，係咪咁樣？係啦，嗱，咁我哋一齊去睇下一啲即係我哋基督徒嘅對金錢嘅迷思啦。頭先一開始講過啦，基督徒係咪唔講得錢㗎？覺得基督徒唔可以講錢嘅請舉手。基督徒可以講錢嘅請舉手。可以講錢嘅，大家都話係啊，即係講錢喎。邊個未俾利是我？講笑啫，係我俾利是你哋，唔好意思。係啦，咁即係神咧，佢係唔中意錢嘅。大家有冇覺得神係唔中意錢㗎？神好憎啲錢嘅，其實就污穢啊嘛啲錢，係咪啊？係咪咁嘅咧？嗱，其實喺聖經裏面咧，有超過2350條嘅經文咧，係講到錢財同埋產業噶，裏面係充滿住神俾我哋嘅祝福同埋提醒噶噃，係啦，所以咧你唔好話神係好憎錢啊，神冇憎錢啊 ，OK， 啊，所以千祈唔好誤會啊。咁好啦，跟住嚟緊嘅問題就係。做咩無端整啲錢出嚟啊？神個個一樣咪好咯，係咪啊？即係有啲又多啲，有啲又少啲嚇，有啲又即係點樣係嘛？咁啲錢咪就係愛嚟誘惑我哋嘅咧？大家覺得咧？係咪啊？係咪愛嚟誘惑我哋嘅？覺得係愛嚟誘惑我哋嘅請舉手。哇！冇人敢舉添，
即係唔係愛嚟誘惑你噶啦？咁係愛嚟做乜嘅咧？咁其實咧，我哋喺聖經嘅1000兩啦、2000兩啦、5000兩啦嘅僕人嘅教導裏面咧，其實我哋知道咧，金錢咧係神俾我哋喺信仰裏面最具體實在嘅教具。同隔籬講，金錢係教具嚟噶。其實神咧係透過點樣使用錢咧，考驗我哋有冇信靠佢。並且培養我哋屬靈嘅品格吓，咁咪即係試驗我哋係咪啊？會唔會係咁啊？蘇怡係唔係咧？係咪就係即係為咗試驗、考驗、誘惑下我哋咧？仲有啊！而家你講話理財啊嘛，話明理財即係自己籌劃啦，自己籌劃即係唔放手交俾神啦，即係個主權喺自己度啦。哇，唔掂喎！咁咪唔信靠神咯？咁又係唔係嘅咧？我好努力工作賺錢啊，努力工作梗係要出糧噶啦。我個夥計就例外嘅，我夥計成日投訴我冇糧出嘅。大家熟我嗰啲知噶啦，我個夥計即係我老公，係啦，就成日投訴我冇糧出嘅，係啦。咁努力工作又係咪唔愛主咧？即係掛住做嘢就唔愛主咯，又唔服侍喎，係嘛？即係又得閒就走去 OT， 又唔翻去睇聖經咁樣，咪唔愛主咧？係啦。咁但係咧，原來咧呢個係神嘅命令嚟嘅。你去籌劃你嘅財務，原來係神嘅命令嚟嘅吓，係唔係噶？我哋睇下出埃及記啊，不如好啦，嚟啦，我哋睇下出埃及記。係啦，嗱，我哋一齊讀下咯，好嘛？出埃及記30章第11至12節。耶和華曉諭摩西說：你要按以色列人被數的計算總數。你數的時候，他們各人要為自己的生命把贖價獻給耶和華，免得數的時候在他們中間有災殃。跟住我哋聖經裏面好出名嘅人口普查，我哋香港政府最近都做人口普查，嗬，都喺度數嘢噶，都要係嘛？我哋聖經裏面嘅最出名嘅人口普查，咪就係民數記咯，係咪？民數記裏面點講啊？以色列人出埃及地後第2年2月初1日，耶和華在西乃的曠野會幕中曉諭西說：你要按以色列全會眾的家室、宗族、人名的數目計算所有的男丁。凡以色列中從20歲以外能出去打仗的，你和亞倫要照他們的軍隊數點，每支派中必有一人作本支派的族長，幫助你們。哇！原來呢，頭先我哋讀到嘅數啊，頭先我哋咪讀到被數啊、數啊咁樣啊，係啦，即係原來咧，即係喺呢個希伯來文裏面咧，呢個數呢個字咧係有數點啦、安置啦、監督啦、記數同埋追討嘅意思。係啦，而嗰個派字啊，係啦。咁咧，即係因為我哋點解我 PowerPoint 咁樣出嘅咧？係啦，咁我哋讀埋馬太福音啊，馬太福音第24章45至47節，誰是忠心有見識的僕人，為主人所派，管理家裏的人，按時分糧給他們呢？主人來到，看見他這樣行，那僕人就有福了。我實在告訴你們，主人要派他管理一切所有的。原來咧喺呢度咧，即係希臘文嘅派字啊，有指派任命嘅意思。而頭先嗰個數字同埋呢一度嗰個派字，佢哋係同一個字根嘅出於。所以我哋知道啦，呢個係神嘅命令。神唔係要我哋唔好去數，唔好去管，唔好去睇你嘅錢財。相反，呢個係神派俾我哋嘅工作嚟噶。我哋要做嘅就係要管理好神所委派嘅工作，係咪？
但係首先我哋要知道一啲真理，就係我哋要做呢啲工作嘅時候，其實我哋嘅角色係啲咩呢？係啦，咁喺呢度呢，我哋就要首先去知道聖經裡面呢，講到理財、講到錢呢，其實有三大角色嘅，係啦，就係一神啦，二人啦，同埋錢，各自都有自己嘅角色喎。錢嘅擁有人係邊個啊？有冇人答我㗎？我以為你哋會答我添。你弟兄姊妹話哦咁樣啊嘛，係咪？個個戶口係我㗎嘛，咁樣係嘛？嗱，我哋講到聖經裏面講到啦，金錢真正嘅擁有者係神啦，而金錢嘅管家就係人啦，即係我哋啦。而金錢本身咧係工具嚟㗎。同隔離講，金錢嘅擁有者係神啊。係啦，嗱，所以咧，我哋咧即係去睇下聖經裏面點樣講到，究竟金錢嘅擁有者點解係神？神係咪講得好隱晦嘅咧？嚇，定係點嘅咧？係啦，嗱，歷代志上29章11至12節裏面講到咯，我哋一齊讀下。耶和華尊大能力、榮耀、強盛、威嚴都是你的，凡天上地下的都是你的，國度也是你的，並且你為至高，為萬有之首，豐富榮耀都從你而來，你也治理萬物，在你手裏有大能大力，使人尊大強盛都出於你。哈該書裏面神仲講到唔單止係即係話錢噶，甚至乎我哋而家啲金升得好緊要嗬。有啲金升到幾多錢啊？就嚟4萬幾蚊兩啦，好似係咪？而家係啦，就嚟5萬蚊啦，係咪？哈該書裏面點講啊？哈該書2章7至8節，我必震動萬國，萬國的珍寶必都運來，我就使這殿滿了榮耀。這是萬軍之耶和華說的。萬軍之耶和華說：銀子是我的，金子也是我的。係啦，阿門。所有嘢都係我哋嘅神嘅，既然係我哋嘅神嘅，梗係擁有者話事㗎啦。擁有者就有權決定點用，或者佢亦都有權去授權邊一個人可以代佢用，啱嗎？好啦，咁啊，我哋知道啦，即係既然萬有都係歸於主，我哋嘅命啊，我哋條命都係神㗎。冇神吹口氣喺我哋度，我哋都唔能夠存活啦。你唔好再同我講話你啲錢係屬於你噶啦，知唔知啊？如果冇神保護呢，隨時因為健康理由、家庭理由、環境理由，你可以變得一無所有，係咪？我啱啱翻嚟之前收到有個姊妹 send 咗個 WhatsApp 出嚟，先至講到話，第日可能啲錢會歪晒噶，即係冇晒啊，係啦。其實唔係冇發生過噶，我哋香港咪試過咯。記唔記得我哋香港3年零8個月啊？係咪啲錢唔值錢啊？係咪啊？因為打仗啊嘛，係咪啊？跟住即係日本人嚟到侵略嘅時候，跟住你嘅錢唔再換到錢，你要用軍票去買嘢噶嘛？係咪啊？邊個會知道？邊個會知道啊？冇人知道噶。所以你唔好覺得你仲係錢嘅真正擁有者啦，真正嘅擁有者係神啊！同隔離講，真正嘅擁有者係神啊！係啦，咁跟住我哋咧就講到第二個角色咯，就係講到金錢嘅管家，就係我哋啦。究竟係咪我哋自稱為管家嘅咧？係啦，我哋睇下創世記裏面點講先。好，我哋一齊讀創世記1章27至28節。神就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乃是照着他的形象造男造女。神就賜福給他們，又對他們說：要生養眾多，遍滿地面，治理這地，也要管理海裏的魚、空中的鳥和地上各樣行動的活物。
並且詩篇裏面又點講啊？詩篇8篇4至6節裏面講到，便說人算什麼，你竟顧念他；世人算什麼，你竟照顧他。你叫他比天使微小一點，並賜他榮耀尊貴為冠冕。你派他管理你手所造的，使萬物，就是一切的牛羊、田野的獸、空中的鳥、海裏的魚，凡經行海道的，都服在他的腳下。哇！即係神係好睇重我哋嘅，係啊！我哋嘅角色呢係管家，同隔籬講阿管家。我哋個個都係管家嚟噶，有位份噶 ，OK， 係。所以咧，基督徒咧唔係唔可以去講錢，不過我哋要以神嘅原則去管理，因為嗰啲錢咧係神受託俾你嘅，而神咧要求管家咧唔使你考個專業資格先管得嘅，係唔使嘅。神淨係要我哋要忠心啫，係啦。哥林多前書我哋一齊讀嗬，哥林多前書4章1至2節，人應當以我們為基督的執事，為神奧秘事的管家，所求於管家的是要他有忠心。同隔籬講，我哋要忠心。係啦，咁啊，即係神咧要我哋管理嘅唔單止係地上面嘅資源噶噃，唔單止一啲物質上嘅。其實咧喺聖經裏面講到咧，係啊，即係你管好呢啲咁嘅地上嘅細埃嘢，神跟住仲有大埃嘢俾我哋管噶喎，就係喺屬靈上面啦。係啦，路加福音裏面講到，人在最小的事上忠心，在大事上也忠心，在最小的事上不義，在大事上也不義。倘若你們在不義的錢財上不忠心，誰還把那真實的錢財託付你們呢？倘若你們在別人的東西上不忠心，誰還把你們自己的東西給你們呢？所以呢，再一次講啦，神冇話要你一定要點樣做到啲乜嘢，有幾大能力，係咪要攞個博士學位先？冇啊！神就係話你要忠心咋。同隔籬講啊，我哋係忠心嘅管家。係啦，但係我哋而家講到，其實即係講到點樣去用錢啊，係嘛？係啦，其實咧我哋即係想反映嘅深層嘅問題，就係我哋能唔能夠對神所託付俾我哋嘅嘢保持忠心。嗱，忠心咧唔係根源嚟嘅，唔係講緊嗰個錢嘅本身，而係講緊咧你對神俾你嘅呼召嘅回應啊。OK， 係啦，呢個係神嘅心意，亦都係我哋同神嘅關係。咁啊喺呢度咧，想首先咧分享一個故事，咁大家就會明咧頭先係講咩噶啦。咁我哋講個故仔先啦。係啦，好耐之前咧，有一個好貧窮嘅青少年咧，叫做阿威廉啊，阿威廉啊，係啊，阿威廉咧16歲咧就俾阿爸阿媽趕咗出去啦，即係要揾食啊，你自己即係去謀生啦咁樣啦。咁啊當時咧係1803年啊，1803年咧20歲嘅佢咧，佢就去賣番梘啊，係啦，咁咧佢想賣番梘，所以咧佢就隻身去到美國打天下啦。咁啊佢又要搭船，佢係一個英國人嚟嘅，因為阿威廉。咁啊佢就要搭船去美國啦。咁啊喺船上面咧，佢遇到一個好虔誠嘅船長。咁嗰個船長咧就好好喎，成日咧就同佢一齊跪低禱告啦，係啦。咁咧呢個虔誠嘅船長咧就鼓勵佢啦。嗱，你咧要堅守4個原則啊。第一，你要做一個善良嘅人；第二，你要盡心盡性盡意侍奉耶穌基督；第三，你要將你賺嘅錢都榮耀歸俾神；仲有要納十分一喎。
係啦，最後咧就係你要講信用啊！第二日咧，你真係做得成番梘咧，你每嚿番梘都要捉稱啊，唔好偷工減料啊！咁呢個咯就係個4大原則啦。咁啊，威廉咧去到 New York 啦，咁啊跟住佢就揾到一間咧包食包住嘅番梘廠嗰度做嘢喎。咁咧嗰陣時咧，大家都聽到100幾年，你唔好話俾我聽點解而家周薪1蚊啊 ？OK， 而家周薪1蚊都好大件事啊，係咪啊？1蚊搭車都唔夠啦，係嘛？即係八達通都2蚊啦，就算長者都係嘛？係啦嗱，咁啊當時咧就係周薪1蚊啦，即係1個禮拜嘅人工就係1蚊啦。咁咧佢就會將咧9毫子入銀行，因為包食包住啊嘛，唔使錢啊。係啦，咁咧1毫子咧，咁佢就奉獻咯喎，1/10啊嘛，話明。到後尾人工加到2蚊啦，咁咧佢就入過8去銀行啦，咁啊就立奉獻就立2毫子啦。後嚟咧收入增多啦，佢開始咧有錢啊，佢就用佢嘅錢咧嚟買公司嘅股票。不過咧每個月仍然都係照納佢嘅1/10嘅喎。幾年之後咧，佢買下啲股票咧，佢成為公司嘅大股東，跟住咧，於是咧佢就開始唔係立1/10咯喎，就立2/10啦。點知再過多幾年咧，公司咧一個老闆咧就去世啦。咁咧佢咧就將嗰間工廠買咗落嚟，並且擴充。喺呢個時候咧，佢將佢嘅奉獻咧增加到去3/10，而佢嘅生意咧亦都逐漸擴充到去全國、全世界，冇錯啦。喺嗰個時候咧，佢同神講：神啊，我啲錢用唔晒啊！其實我只不過係你個管家咋。而家咧，我淨係用1/10啊，唔係立1/10啊。我用1/10咧就已經綽綽有餘啦。我將9/10都歸俾你啊！係啦，於是咧佢嘅奉獻咧就增加到去9/10啦。佢為神去竭力去奉獻啦，建堂啦，建校啦，建醫院啦。大家知唔知道呢個係邊個嚟㗎？冇錯啊，佢就係高露潔牙膏公司嘅創辦人威廉高露潔啊。係啦，佢全家都係虔誠嘅基督徒嚟嘅。神俾佢嘅遠遠超過佢奉獻俾神嘅，係咪？我哋諗下，如果我哋即係淨係使1/10都話唔夠使，使唔晒，應該話唔係唔夠使，使唔晒喎！哇，真係我都好想啊！我都好想講呢句話，1/10我都使唔晒，咁我捐9/10俾神啊！係，我都好想啊，真係。係啦，咁啊，即係呢個就係睇到，即係其實嗰個唔係嗰個銀碼嘅問題，因為人咧有時係有貪念嘅，係咪？就算你賺幾多錢，可能你都覺得唔夠，但係你係咪真係會話神啊？我只係管家，我使1/10已經好夠啦，我俾翻9/10歸俾你咧？知唔知道啊，弟兄姊妹？我哋成日講 credit 咯，credit 咧即係我係會計師啊，大家知道我即係最中意嗰啲 debit credit 噶嘛，大家識會計就知噶啦，係嘛？係啦 ，credit 咧其實咧呢個字係源於拉丁文嘅，係啦，呢個字咧解信念同埋信任。咁啊，我哋成日講啦，即係啲 credit card 啊嘛，係咪啊？最興講係嘛？你 credit card 你有幾多個額㗎？咁誒好視乎我哋每個人㗎嘛，係咪？咁啊，當銀行咧去為借貸方去批出呢個信貸嘅時候咧，其實佢哋之間咧就係有一個建立一個信任嘅連結啦。嗰個連結係帶住義務同埋承諾嘅喎。你越有能力準時還錢咧，銀行對你嘅信任度就越高，就會批出越高嘅貸款，係咪？有借過錢都知啦。我哋香港人就通常買樓會做按揭啦，係咪？唔係咁多個即係一下俾得出咁多噶嘛，係咪？咁問題就係我哋對神其實我哋有幾信咧？我哋話 credit 係一個關係，係一個承諾。其實我哋對神有幾信咧？神冇叫我哋捐身家喎。
所以大家唔使驚。我哋只係想分享點樣用正確嘅眼光去睇錢同埋職場，用信心做好你管家嘅角色。即係我哋希唔希望神提高對你嘅信任度啊？你想唔想啊？想啊，嗬！你願唔願意受神委託更大嘅事啊？想啊，嗬！我哋都想為神做啲嘢嘅，係咪？個問題就係我哋對待錢嘅態度，其實就等於你回應神呼召嘅態度㗎噃。係啦，我哋頭先講到一直講緊認清角色，係咪？不如我哋試下問自己幾條問題啊！你唔使話俾我聽你個答案㗎，你自己知就得㗎啦。我想問下你嘅工作，你係為生計定係為使命㗎？係啦，問下自己。咁你大部分嘅支出使去邊㗎？你買衫啊、食飯啊、買鞋啊、買袋啊、買化妝品啊嗰啲。咁你啲時間呢？你啲時間又放喺邊㗎？瞓覺咯。仲有啊，你有幾多個身份㗎？因為你嘅身份都重要㗎喎。因為確實每個身份都係神俾我哋噶嘛，係咪？你即係神唔俾咧，你又可能冇辦法做爸爸啊、媽媽啊，或者你可能做唔到老闆啊，做唔到某份工啊，你冇嘅恩賜噶嘛，係咪？嗱，你個答案有幾多成係同神有關嘅咧？嗱，你唔使答我嘅，你自己知下。我其實都大約都估到噶啦。你嘅工作，如果你係真係為神嘅，唔係為生計嘅，有使命嘅，你就有信心同埋有熱情。如果唔係，你就係捱累仔。你嘅支出係為咗完成神俾你嘅責任。譬如你係一個媽媽，你係一個爸爸，你真係要養家噶嘛？係咪啊？呢個兒女係神俾嘅產業嚟噶嘛？你真係有責任要養家養大佢噶嘛？所以你即使你個支出可能喺嗰個時候你真係養仔嘅，要養大啲小朋友嘅，你仍然俾得好平安嘅，你唔會覺得好自責噶，係咪？個問題係你時間啦。如果你係有擺時間同神相遇嘅，無論係15分鐘、10分鐘或者5分鐘，你都會經歷到喜樂。而如果你記得你每一個嘅身份，你都係神俾你嘅，你就會感恩。最近呢，我多咗個身份，大家恭喜下我先啦！我多咗個身份，我做咗姨媽最近，係啦，因為我妹就生咗，咁啊，所以我就多咗個身份，咁啊都係感恩嘅。係啦，即係非常之感恩，因為即係母子平安，係啦。咁啊，所以咧，即係我哋係咪一個稱職嘅管家？你唔使答我，亦都唔使話俾人聽。你問下你自己啊，你問下頭先嗰幾條問題，有幾多你嘅答案裡面係有神㗎？哇！大家即刻好沉默添。好啦。咁既然大家咁沉默咧，我哋就轉下話題，避免大家尷尬啦。係啦，咁啊，我哋即係又去講下啦。究竟金錢又係咩角色咧？係啦，嗱，金錢咧其實咧只係工具嚟嘅啫。嗱，我哋講下金錢嘅好簡單嘅發展史啦。其實人類開始咧，即係我哋時光倒流翻去呢個原始人時代係嘛？咁咧大家咧就係一人拎隻牛啦，孭隻牛咧就換你隻羊啊，攞兩隻雞咧就換你2擔米啊，嗰啲咁嘅年代啦，係咪？係啦，咁後尾咧，因為咗方便攜帶啦、方便貿易啦，於是開始有貝殼嘅出現啦，係咪？因為開始話數啲貝殼，幾多個貝殼就代表咩啊咁樣啦。後尾開始就去到金屬啦，係嘛？大家最近有睇戲噶嘛，係嘛？有睇《尋秦
銀記噶嘛，大家係嘛？即係嗰啲咧，即係秦始皇年代嗰啲，即係攞嗰啲數錢嗰啲係啲金屬嚟噶嘛，係咪？咁到後尾咧就發展到用紙幣啦，係再去到我哋今日咧就講緊網上虛擬貨幣，係嘛？你哋嗰啲 Bitcoin 啊，係而家唔淨止 Bitcoin 噶啦，好多乜 coin 噶啦，係咪？係啦。咁即係其實有好多嘅名人曾經講過啦，錢呢係一個非常之差嘅主人，但係呢係一個好好嘅僕人嘅。亦都有人講到呢，如果我哋指揮財富，咁我哋就又富又自由；但係如果由財富指揮我哋呢，我哋就好窮噶啦。咁即係。我哋確實知道啦，錢呢係讓我哋能夠完成神嘅任務嘅其中一種工具嚟嘅啫，係咪？教會燈油火蠟使唔使錢啊？開展事工使唔使錢啊？牧師使唔使食飯啊？要，我哋個個都要食飯嘅，係咪？就唔係淨係牧師要食飯嘅，係咪？個個都要食飯，係啦。咁所以咧，當我哋咧即係知道啦，真係金錢咧係工具嘅時候咧，我哋就唔好再將錢當做你嘅主咯。同隔籬講啊，錢唔係我哋嘅主。大實情咧，大實情咧，其實可能我哋不知不覺又將錢當咗我係我哋嘅主咯，嗬。咁即係其實咧，個好美國好著名嘅福音佈道家講過咧，其實有錢咧就唔係錯事嚟嘅，錯只係錯喺咧你將啲錢當做你嘅主人嘅啫。就好似咧而家啲電腦手機咁啦，佢可以係幫你好快咁完成你嘅工作，慳翻你啲時間，亦都可以係讓你上癮，係咁玩係咁玩，嘥晒你啲時間嘅一個工具嚟嘅。所以咧，錢咧其實真係工具嚟嘅啫，係啦。咁即係我哋再睇下聖經裡面點樣去提醒我哋咯。路加福音16章13至15節，一個僕人不能侍奉兩個主，不是惡這個愛那個，就是重這個輕那個。你們不能又侍奉神，又侍奉馬門。法利賽人是貪愛錢財的，他們聽見這一切話，就嘲笑耶穌。耶穌對他們說：你們是在人面前自稱為義的，你們的心神卻知道，因為人所尊貴的是神所看為可憎惡的。侍奉原文嘅意思咧係作奴隸嘅意思，作奴隸就梗係冇主權噶啦，梗係需要順服主人嘅吩咐噶啦，係咪？係啦，所以咧喺呢度咧，即係呢一段嘅經文咧，好多時咧被形容為去鋤我哋啲職場嘅弟兄姊妹噶，即係話我哋咧一打工啊，即係我哋喺職場做嘢啊嘛，因為係咪？我哋職場做嘢就話我哋侍奉兩個主啦。喺呢度咧，我哋真係要為職場嘅弟兄姊妹做一個平反啊！嗱，喺呢度咧個經文強調嘅就係咧，耶穌基督係獨一真神，我哋唔可以拜別神啦，我哋唔可以將錢當係偶像啦，唔可以視金錢為主人啦，我哋唔可以受金錢所控去做事啦，係咪？但係並冇講過你喺職場賺錢就代表我話神錢係我嘅主喎，冇啊！所以職場嘅弟兄姊妹唔好被欺騙喎。係啊，我哋賺錢，工人都應該得工價啦，係咪？我哋喺職場裡面做嘢，唔代表我哋就係當咗馬門係我哋嘅主噶嘛？係咪？你去打呢一份嘅工作，可能係有你嘅使命喺當中噶嘛？係咪？係有神嘅心意喺裏面噶。個問題就係視乎你喺工作裏面，你有冇將榮耀歸主咯？視乎你而家喺嗰個地方，究竟係咪神要你去噶咯？呢個你真係要祈禱清楚咯。同埋，如果咧我哋咧搞唔清咧，即係神啦、人啦同埋錢三個之間嘅角色咧，金錢有陣時會成為我哋嘅威脅㗎。
聖經咧好多次警告過咧，我哋要注意錢嘅黑暗面啊。係啦，即係因為咧，即係聖經裏面我哋一齊講到提摩太前書，阿保羅點樣去提醒阿提摩太啊？貪財是萬惡之根啊！有人貪戀錢財，就被引誘離了真道，用許多愁苦把自己刺透了。但你這屬神的人要逃避這些事，追求公義、敬虔、信心、愛心、忍耐同埋溫柔。弟兄姊妹啊，錢係中性嘅，同隔籬講，錢係中性嘅。我哋要逃避嘅唔係錢，我哋要逃避嘅係貪戀錢啫，搞清楚。我哋逃避係貪戀錢，我哋唔係去唔講錢，不過我哋唔可以去追求錢，明唔明啊？弟兄姊妹，錢係中性噶。嗱，好似我哋幫人做婚姻輔導咁樣啦，咁喺做婚姻輔導嘅時候咧，我哋其實都會有一個環節咧，去講到夫妻間嗰個財務管理嘅。咁當然啦，夫妻追求嘅係愛啊嘛，但係一齊生活係避免唔到你哋有財務嘅問題需要處理㗎，係咪啊？要諗下買樓啊、擺酒啊、結婚啊，要使錢㗎嘛，係咪？咁係咪避咗佢唔講就算呢？其實我哋更加應該嘅係用真理去守住嗰個破口，避免金錢毀壞夫妻關係。好多嘅夫妻到年老嘅時候，都係為咗錢而鬧交嘅，弟兄姊妹，係咪啊？大家有冇聽過你阿爸阿媽為錢鬧交啊？有噶嘛，係咪？咁啊，即係既然錢本身係中性啦，咁所以咧，其實錢嘅黑暗面究竟係咩啊？唔係錢本身啊，唔係錢本身，係人啊，係管嗰個啊，係關於你嘅身份信念，係要對付我哋嗰個貪婪恐懼。呢個係我哋自然人裡面有嘅嘢，呢個係需要我哋內在去被醫治嘅屬靈議題嚟㗎。所以弟兄姊妹一開始已經同大家講到，我哋今日呢一個嘅分享唔係講緊理財，係講緊你嘅生命，係講緊你有冇同神對齊。究竟錢點解會無啦啦變成我哋嘅威脅嘅咧？本來係工具嚟噶嘛，中性啊嘛，好地地噶嘛。原來當錢大過主人啦，即係大過神啦。當錢成為試探啦，錢成為偶像啦，錢成為依靠啦，我哋就出事啦。其實呢啲都係錢上面嘅屬靈爭戰。當錢大過主人，你就會點啊？你會敬拜嘅係錢咯。你做啲乜嘢，你決定做乜嘢，唔做乜嘢，主人啊嘛，神叫你做啊嘛。而家變咗錢叫你做，錢叫你做嗰份工啊！哇，即使係犯罪做啊，即使違背良心做啊。第二啦，當錢成為試探。試探你咩啊？哇，有錢啊，即係多啲唔夠噶，係啊，再多啲添嗱，同埋唔好俾人知啊，即係好似阿威文咁，唔知收埋幾多個鋪啊嗰啲咧，唔好俾人知嚇。坤坤嗰啲唔知收埋幾多百萬嗰啲，唔好俾人知啊，係啦。跟住開始咧，你就會由貪婪啦，你會越嚟越自私啦，你會冷漠，你睇唔到人哋嘅需要。因為金錢已經成為你嘅試探。第三，金錢成為偶像。當你覺得你有錢，你先至有權、有地位、有能力。你有錢，你覺得人哋就要聽你話，因為你有錢，人哋就要俾面你嘅時候，金錢就成為你嘅偶像。第四，
當金錢成為你嘅倚靠，當你心裏面你好恐懼啊，你永遠都冇平安嘅，因為咧你好驚窮啊嘛，所以咧我要揸住晒啲錢咯，你變得好孤寒啊，係啊，因為咧你好驚窮，好驚失去控制力啊，所以咧你就係咁孤寒人哋，闊佬自己就得。當你變成咁嘅時候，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屬靈嘅爭戰，係好需要神嘅同在去醫治我哋裏面。我哋要對付呢啲嘅謊言，我哋點樣去對付呢啲嘅謊言啊？弟兄姊妹，我哋梗係用神嘅寶劍啦，係咪？我哋梗係用神嘅話語啦，所以我哋要拒絕金錢就等於不敬虔嘅假道理。呢個係我哋一開始就講到，基督徒唔可以講錢，錯。點解基督徒唔可以講錢啊？既然呢一個係一個神祝福我哋嘅工具，讓我哋可以轉化神國度嘅錢，翻嚟神嘅國度裏面，點解我哋唔可以講錢？我哋絕對可以講錢，但我哋唔係追求錢，同埋我哋做嘢唔係為咗錢，係咪？所以我哋都要拒絕呢啲假真理裏面歪曲嘅公義感係乜嘢啊？即係咧嗱，基督徒咧就要寒寒酸酸，即係我對鞋新嘅係咪唔着得嘅咧？即係過年買對新鞋都好正常啫，其實即係唔好啊，都係下次唔好着啊，要俾弟兄姊妹覺得咧做傳道人咧即係好寒酸啊，咁樣就覺得好屬靈啦。呢啲咪歪曲嘅真理咯。弟兄姊妹啊，邊個人信耶穌信到你着到乞衣咁樣？邊個信啊？吓，你信埋我份啦，係咪？神係賜祝福俾我哋嘅主嚟㗎，唔好相信呢啲歪曲咗嘅公義感啦，好唔好？並且我哋要拒絕接受貪婪嘅靈。嗱，有冇貪咧？我哋問下自己啦，自己同神交賬吓。係啦，我哋亦都要拒絕接受恐懼嘅靈。你唔好乜都驚啦，係咪？話即係阿細湯，你又工程師咁樣，又港大畢業，老豆又剩晒咁多鋪啊，又錢啊，又剩俾你，你仲話驚？唔係啊嘛，係嘛？即係拒絕呢啲恐懼嘅靈咧。當然其實佢冇嘅，我屈佢嘅啫嚇。係啦。並且我哋要拒絕接受孤兒嘅靈啦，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咧覺得咧，你有錢喺身，人哋先睇你啊嘛。你覺得你係一個孤兒，你嗰個有錢喺身咧，你啲仔女先理你，冇錢啊，揾鬼睬你啊！呢個係孤兒嘅靈嚟㗎，弟兄姊妹。仲有啊，我哋要拒絕貧窮嘅靈啊，唔好成日咧，好似明明已經咧好足夠㗎啦啲嘢，你又覺得自己好窮啊，貪多啲，或者收多啲，孤寒到咩咁樣？啊，食又唔食得捨得食，着又唔捨得着咁樣。唔好咁啦，咁樣我哋好被捆綁㗎，用讓聖靈幫助我哋重獲自由啦，好嘛，弟兄姊妹，阿門。我哋同隔籬講，聖靈會幫助我哋重拾自由。所以事實上，神要你對付嘅唔係錢啊，弟兄姊妹，係你嘅心啊，係你嘅心啊，係你嘅選擇啊。你嘅選擇係以神嘅話語定係以利益做決定啊？留意下你自己良心嘅機制嘅警號，聽下聖靈嘅提醒，留意下神有冇興起一啲環境嘅引導，並且我哋真係要尋求一啲屬靈嘅印證嘅。我哋做一啲重要嘅選擇嘅時候，弟兄姊妹記得要做尋求屬靈嘅印證。最後啦。我哋今日咧，亦都講到今日嘅日子好特別啊！今日咧係猶太曆法裏面嘅亞達月。亞達嘅意思咧就係力量，亦都有咧卸下面具、反轉憂慮、除去隱藏喺後面所有面具、除去沮喪同絕望嘅日子嘅意思。我哋帶住聖靈嘅力量，撕破仇敵嘅虛假面具，係咪？
冇錯啦。當我哋唔敢講錢，我哋唔知道錢係究竟係喺神嘅裏面係點樣嘅角色嘅時候，我哋點夠膽同佢講話我哋要啊？你一講嘅時候，又俾人聽到又話你唔屬靈啊，係咪啊？所以講到呢度咧，即係可能有時有啲弟兄姊妹又話：哇，太屬靈啦，講到有啲離地咁樣喎，好似係嘛？其實究竟當你覺得講錢離地、講亞達月又太屬靈嘅時候，其實究竟呢個會唔會就係撒旦擺喺我哋裏面嗰個隱藏嘅面具？因為唔想我哋去面對錢啊嘛，要欺騙我哋啊嘛，等教會唔好講呢啲有關錢嘅信息啊嘛。其實呢個係屬靈爭戰嚟嘅，弟兄姊妹，同家嚟講係屬靈爭戰嚟㗎。其實講真啦，喺香港有幾多人為咗錢犯罪啊？殺人有，肢解埋添，好多網上騙案創新高。有幾多人因為經濟嘅壓力了結自己生命，或者喺抑鬱嘅情緒裏面？又有幾多人為咗逃避經濟嘅問題，染上毒癮、酒癮、賭癮咯？喺香港又有幾多人因為錢搞到家無寧日？有幾多人因為追求錢過住自私自利、出賣肉體道德嘅生活？又有幾多人因為人嘅貪婪同埋利益嘅緣故，拒絕認識神，偏行己路？我哋知道好多，我哋每日睇新聞都有好多呢啲故事，係真真實實有血有肉嘅。既然錢係現今社會生活必須，亦都係屬靈裏面嘅試金石，佢其實已經呢個影響力咧係超越咗喺經濟層面裏面，係涉及我哋人深處嘅價值觀、安全感同埋忠誠。所以講點樣管錢，唔係淨係講緊理財嘅問題，而係一個信仰實踐嘅核心課題嚟嘅。弟兄姊妹，呢個係一個即係喺就讀呢個職場轉化係有一科咧係需要讀嘅。所以咧，弟兄姊妹唔好再即係去逃避一個問題。我哋係一個管家，我哋唔可以去唔講錢，或者當睇佢唔到咁樣。但係我需要去講嘅就係，啲錢我哋係帶唔到走㗎，我哋只係個管家。我哋一齊試想像一下，你係一個貨船嘅船長。你係受委託要去運一啲嘅貨物，我哋需要知道我哋嘅船咧駛去邊個方向。船上面有貨啦，有啲係俾你做工價嘅，有啲係委託俾你去管理嘅。喺航行嘅路上面呢，你係會遇到好多嘅嘢㗎。你可能會遇到貪婪同埋恐懼兩個海盜。你要用忠心忠誠為武器敵擋佢哋，識破佢哋嘅欺騙，拒絕佢哋嘅引誘。要記得咧，委託你啲貨嗰個主人先至係最大嘅。但係個問題係，我哋要問翻我哋自己，究竟我哋而家揸住嗰條船，其實好多時係由你自己話事去邊咯，定係你真係按住貨物主人嘅心意使去應該去嘅地方㗎？其實咧，船咧只係一個運輸工具，佢冇對錯㗎，係由人決定佢去邊㗎嘛。你嘅船係咪就咁容易俾呢啲盜賊去騎劫嘅咧？你嘅船究竟係好似約拿書咁樣係愛嚟逃避神嘅啦？約拿書裏面講到
神呼召先知約拿去到尼尼微城，但係佢唔要去啊嘛，佢就走上個船度逃避神嘛。究竟你隻船係逃避神啊，定係好似馬太福音裏面係俾耶穌上你嘅船經歷神蹟嘅呢？講咗一大輪，好似好悶，又就好熟悉嘅話題。咁但係究竟其實神做咩要我哋做管家嘅啫？即係俾啲工作我哋攞嚟玩下我哋，試下我哋。弟兄姊妹啊，其實呢，神呢係超越時間、空間同埋物質限制，佢從來都唔缺錢。神點會缺錢啫？所以其實佢一向嘅焦點都唔係錢，係我哋，係我哋啊！佢係想得着我哋嘅心，佢想我哋明白喺每一個嘅掙扎裏面，我哋可以相信佢嘅應許係唔會改變。喺佢俾我哋寶貴嘅自由意志底下，佢想等我哋情願。錢係工具啊嘛，錢係工具嚟㗎咋。佢想我哋唔係用錢嘅時候去問我應該要點用，而係我願意點樣用。你覺得你作為一個基督徒，你應該要咁用錢啊？定係因為你係神嘅兒女，我願意咁樣去用錢？愛呢係應該讓人見到溫柔同埋勇敢，而唔係讓人時常都覺得委屈同埋妥協嘅，係咪？當你去用錢嘅時候，當可能你奉獻或者你去做一啲善事嘅時候，究竟你係覺得你妥協啦？因為聖經講話要納1/10，我會好委屈啊！因為教會話要納搬遷奉獻，究竟你係覺得係咁啊？定係因為你知道神好愛你，你願意去做嗰件事呢？神想我哋知道，其實佢最關心嘅唔係嗰個件工具，唔係你納幾多錢，佢好想關心嘅係嗰個佢心愛嘅管家我哋。究竟我哋能唔能夠喺呢啲嘅掙扎裏面，我哋都係揀相信佢，相信佢會祝福俾翻我哋，相信佢會保守我哋。聖經裏面有好管家嘅榜樣，約瑟好出名。神喺度尋找又忠心又良善嘅僕人，但係同樣，其實神都尋找緊肯回應佢嘅愛嘅新婦。你點用錢，係代表你點樣回應神，你同佢嘅關係，你對佢嘅信心。佢都係揾緊，唔單止係一個管家，佢亦都係揾緊佢嘅新娘子。希望呢，我哋喺迎接神嘅擴張之前呢，我哋好好預備我哋自己。我哋需要一個新嘅皮袋，弟兄姊妹。當教會越嚟越擴展，或者我哋有更多嘅事工要去開展嘅時候，我哋需要唔係淨係講緊錢。呢篇信息唔係叫大家去做奉獻，而係叫大家預備我哋嘅心點樣與神對齊，我哋點樣去回應神。我哋究竟有冇藉住呢一個嘅工具可以檢視到究竟我哋自己同神嘅關係，我哋對佢嘅信心係咪就我哋口所講嘅咁全然相信呢？好啦，我哋今日嘅信息去到呢度為止，願神祝福大家。我請我哋嘅敬拜隊。
使人和睦的人有福的，因为他们必成为神的儿子。哦，为你所逼迫的人有福了，因为天国是他們的。弟兄姊妹，讓我哋一同嘅站立，將我哋最好嘅歌聲獻俾我哋嘅主。係啊，賜福俾我哋嘅係我哋嘅神啊！神所賜嘅福並不加上憂慮。虛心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哀痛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溫柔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承受地土。主啊，一切呢啲嘅福樂嘅源頭都係源自你。主啊，所有嘅美善都係源自你。主啊，你讓我哋能夠有幸成為有福嘅人。主啊，就係因為你深愛我哋。主啊，多謝你讓我哋能夠成為管家。主啊，原來你俾我哋成為管家，唔係要我哋去好似一個奴隸咁樣。而係神啊，你唔單止俾機會我哋去得着神啊，你為我哋預備嘅冠冕，並且喺當中原來你係要俾我哋去對付我哋生命裏面呢啲嘅掙扎，去幫助我哋釐清我哋生命裏面讓我哋可能會行錯路嘅一啲嘅事情。主啊，多謝你，你係因為愛而揀選我哋，你係因為愛我哋，所以讓我哋成為你嘅管家。主啊，讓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繼續成為你忠心又良善嘅管家，讓我哋能夠好好嘅管理好我哋嘅自己，亦都管理好神啊你交託俾我哋所有嘅事情。主啊，我哋多謝你，我哋讚美你。主啊，願神啊你嘅福樂，主啊，願你嘅恩惠，你嘅祝福臨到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嘅裏面，並且神啊，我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宣告，神啊，你將賜下萬國嘅祝福，萬國嘅錢財都要轉化歸到你兒女嘅名下，主啊，歸到你兒女嘅手中，因為要作成神啊你國度嘅事情。神啊，你讓所有呢啲嘅原本就屬於你嘅呢啲嘅資源，再次落喺神啊你自己揀選嘅約瑟，你揀選嘅新婦裏面。主啊，讓我哋忠心完成你所交託。主啊，我哋多謝你，我哋讚美你，將一切榮耀頌讚都歸俾你。以上我哋同心合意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願神祝福大家。我哋今日聚會去到呢度。